各位同學大家好，呢節咧我哋會睇乜嘢係 electronegativity。咁 electronegativity 咧，我哋會用 E-N 大階嚟到去表達嘅。咁呢個係簡寫啦。咁佢嘅 definition 係乜嘢呢？咁 definition 咧係大家好重要記嘅。咁就係咧講緊嘅主角咧就係 atom 啦。咁啊，你唔可以寫 elements 嘅，一定要寫 atom 先至係咧正式嘅主角。咁關 atom 咩事呢？就係去吸引個 bond pair electron 嘅能力啦。咁又或者呢，我哋可以叫佢做呢係 bonding electron。咁都 OK 嘅。咁換句話講呢，其實如果嗰個 power 越大，咁即係話呢，佢嗰個嘅吸引力啦，個 attractive force 呢，就會係越大啦。咁而 electronegativity 呢，係會根據一個 scale 去釐定嘅。咁我哋習慣呢，就會用呢個 Pauling scale。咁而 Pauling scale 呢，就喺周期表入邊呢，就喺公開試嘅周期表入邊呢，係唔會 show 出嚟嘅。咁所以呢，我哋有一啲嘅數值呢，我哋會記。咁同埋呢，就除咗呢個 Pauling scale 之外呢，咁你有另外一啲嘅 scale 呢，都可以係代表 electronegativity， 代表個 atom 呢吸引 electron pair 嘅能力嘅。好啦，咁 in general 呢，佢係同個周期表嘅位置有關啦。如果我哋呢就由左而右 across 一個 period 呢，咁你會見到呢嗰個 electronegativity 呢係上升嘅。咁而呢個每一個 period 都係咁樣樣。咁調翻轉啦，如果我哋單一個 group 嘅話呢，咁我哋會見到呢個 electronegativity 呢就係 decrease 嘅。咁呢兩個嘅 trend 呢，大家要記得啦。咁你見到呢個 table 呢，我就粗咗字體，有幾個atom 啦。咁譬如 hydrogen、carbon、nitrogen、oxygen、fluorine、chlorine 同埋 bromine。咁粗咗字體呢紮呢，大家我建議大家呢就記咗嗰個數值。係用 Pauling scale 呢就記咗個數值。咁對日後呢，我哋係非常之有用嘅。咁所以呢，大家都花少少時間啦。咁除此以外呢，如果我哋去睇翻呢一個嘅 trend 呢，其實呢個 trend 呢係漸大或者係漸細嘅。所以呢，我哋都可以呢歸納佢係一個 gradual change。咁呢個大家要留意下啦。好啦，除此以外呢，喺 electronegativity 入邊呢，邊個係最大呢？邊個係最細呢？如果我哋根據翻呢個簡單嘅周期表，咁 Group X 呢，我哋係唔計嘅。咁我哋會見到呢 Group 7應該係最大啦。咁唔單止 Group 7最大，而係呢喺右上角 fluorine 呢應該係最大嘅。而最細嘅呢就係 cesium，喺左下角 cesium 呢就係最細嘅。咁最大同最細有啲乜嘢嘅 physical meaning 呢？咁大家如果有印象嘅話呢，fluorine 有個特性呢，就係佢會吸電子去 form fluoride。而呢個吸電子嘅能力呢，喺 fluorine atom 呢係最高嘅。咁所以呢 fluorine 呢就會係一個好強嘅oxidizing agent 啦，或者係最強嘅 oxidizing agent 啦。咁而 cesium 呢調翻轉啦，佢係好唔中意電子，所以呢佢係調翻轉好容易呢就掉粒電子出嚟。
咁所以咧佢係一個好強嘅 reducing agent 啫。咁所以咧我哋要識呢個 electronegativity 咧，咁除咗喺 organic，除咗喺 covalent compound 之外咧，其實佢都會同 redox 咧有一定嘅關係嘅。拜拜。